洗車食飯，預埋你㗎啦。大吉利車隊。哇，好感人啊！喂，你過嚟睇呢個小朋友啊！又做乜嘢啊？俾咁多石頭壓住啊！啲教運叔救佢啊！佢用唱歌兩隻老虎，兩隻老虎鼓勵人哋啊！啊係，啱先呢，我有個朋友咧上咗去做志願者噶，佢發條短信咧話嗰邊啲 BB 啊好似唔係好夠奶粉喎。唔夠奶粉賣俾佢哋啊嘛！但係嗰邊，哎呀，而家仲點買到奶粉啫？啊，唔係啦，不如我哋買啲奶粉，跟住奶粉送唔到上去嘅喎。送唔到上去？喂，呢度講咧，話可以接收送俾災區嘅賑災物品啊！仲有講話緊缺物資啊！奶粉啦，仲有婦女用品啦，仲有小朋友玩具都要啊，小朋友衫啊，不如我哋兩個買啲過去，睇去慈善會捐贈點啦，你去送俾小朋友啊！唉，我絕對支持，絕對支持啊！買奶粉，哇！災區啲小朋友都幾多㗎，咁我哋買幾多好啊？我諗起碼都要買100罐啦。100罐，100罐。唔夠啊？咁200罐啦。係奶粉咯，我諗就即係肯定夠嘅，但我哋錢好似唔係好夠喎。錢？咁啊，呢個月出咗3000幾蚊糧，咁我已經捐咗出去啦。如果買100罐，最起碼啲奶粉都要100幾蚊一罐啦，係嘛？華總，你平時啊唔好做月光族咁大使噶啦。我冇大使噶啦，我已經食咗3日即食麵噶啦。咁話時話，我銀包得翻10蚊啫。咁點樣購買奶粉啊？哎呀，喂，我哋可以預支噶嘛？傻噶預支，佢係老細啊，一毛不拔鐵公雞嚟噶，佢點會預支俾我哋啊？平時出糧啊，只有推後唔會提前嘅預支。哎呀，咁你我哋可唔可以唔同老細講，直接揾財務嗰個阿芬姐咧？佢好人噶嘛，我哋同佢講話，我哋要即係攞錢去買啲賑災物資，咁啊要佢預支下個月糧俾我哋啊嘛。芬姐啊，老細嘅表妹嚟噶嘛，兩個着埋一條褲嘅，正一孤寒老細嚟嘅，邊會睬你啊？我覺得芬姐都唔至於咁，老細雖然係孤寒啲，但都唔至於咁冇人性啊嘛。老細響冇人性啦。呢個講咩啊？老細，我聽到啱先好似你哋提及我個名喎，嚇？冇，其實我哋係提及一個同學。我同學咧姓盧，叫做西，佢啊好冇人性嘅，係好孤寒嘅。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你知啦，地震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好多嘅災區嘅小朋友要我哋救助噶嘛。講你嗰個老細幾衰啊！救助，做好你哋自己嘅本職工作先啦。唔係你嗰個老細得冇人性，只係捐咗100蚊咋。咩意思啊？唔係話你話暗殺攝影啊！老細啊，指桑罵槐啊！老細啊，咁樣，我哋兩個咧想有件事同你商量一下。咩商量啊？我哋想咧就即係預支下個月嘅糧。老細，今日你好靚仔啊，老細。收翻埋你哋嗰啲阿諛奉承嘅嘢。唔係，今日真係好正嚟。我手頭都好緊喎。你哋再係咁上班唔做嘢打爛嘢嘅話，唔好話提前出糧啊，拖後3個月都唔知出唔出到，我點找翻啲貨款翻嚟啊？老細啊，其實係咁樣嘅，就即係我係缺奶粉嚇，即係想咩？你缺咩啊？佢第3度發育，佢要飲奶奶。冇錯。我有第2度發育，我都需要奶奶。咁我哋兩個想買奶粉。我咧就缺奶粉，佢缺衛生用品。咩啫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又冇錢買，咁就即係想預支下個月糧咁咧。啊，我有少少奇怪，你真係。點解我哋公司請咗啲員工開始唔正常？係咪應該係時候解除勞動合同咧？我請得你咁㗎，你平時啊食少2餐鮑魚啊，俾錢啊咪裝啲小朋友買奶粉好正常啊，係嘛？又唔係用你嘅錢，用我哋嘅錢啫嘛，提前出糧啫嘛。我哋買啲奶粉俾呢啲小朋友。咁你兩個啱先話咩自己缺奶啊？你話缺奶粉，佢話缺女性衛生用品，而家又咩災區咩回事講？咁人哋災區小朋友缺奶粉，仲有災區啲阿姨咧，啲人哋身體又唔方便，缺衛生用品，又唔好意思開口。咁我哋收到消息，想即係買翻啲奶粉去俾佢哋，咁但我就我啲錢用晒啦，捐晒你又係嘛？捐晒啦，咁我唔知。你係咁樣提前出糧啫嘛？你知咧，我哋兩個又唔夠膽去搶係嘛？你兩個講嘅係真嘅？
咁當然係真嘅，老細呢啲係講假嘅咩？有史為證啊，報紙有講啊，仲有買完禮品翻嚟有收據噶嘛，仲有人哋嗰啲咩慈善會係有收據俾我哋噶嘛。咁啊，即係話你兩個想去捐啲物資咁啦，係嘛？你唔係咁冷血係嘛？我冇叫你揞錢啊，你提示出啊！係啊，我就出我哋加埋，如果有兩個人嘅糧都有成6000幾蚊，可以買好多奶粉噶啦。你聽我講埋先得唔得啊？係收到。按照公司嘅規定呢，一向以嚟都唔允許有提前預支報酬啊，呢個薪金啊咁樣嘅規定嘅。但係今次事情係突然突發情況、特殊情況、特殊處理。咁即老細你同意啦？寫翻個字條先咪到時攞咗唔認數。收到。多謝老細。我哋走去玩下芬姐啦吓。你同佢講聲，攞住我張字條去啊。翻嚟。老細你咁快又後悔啦？講咩啫你？嗱，你兩個一人預支咗啲糧，加埋先至幾多錢啊？6000幾。6000幾啊？攞翻張字條嚟啊！咩啊有？我寫多幾個字落去先做咩啊？請財務部預支兩個人嘅工錢湊夠1萬元，工錢以外有剩嘅算係我嘅。老細肯俾錢啊！嗱，老細多謝晒。我以後我唔會喺背後話你鐵公雞噶啦。老細啊，我覺得你從來未試過咁靚仔啊！你今日真係好鬼靚仔啊！得，記得做事有交代去咩捐贈點啊、慈善會啊，捐啲物資寫清楚，唔好唔清唔楚啊收到。哇！100罐奶粉真係好重下喎，真係幾個箱啦！接部的士先，的士啊！喂，借一借先得㗎，後生細仔啊，唔好同阿婆爭的士啊！我同你講啊，阿婆個肚好痛啊，趕住醫院睇急診啊！後邊等一陣啊！阿婆，你們倆誰上車啦？我去醫院啊，司機。我要運啲奶粉去災區啊！你運咩奶粉啫你？冇啊！災區我買咗啲奶粉咧，要俾災區啲小朋友，而家運去嗰個貨場嗰度發車上去啊嘛，好急用噶。或者咁啦，阿婆啊，你上車，唔使講，我送埋你去醫院，跟住我去貨場嗰度得唔得啊？你唔使講啊！我話使唔使咁啊？咁我送你唔使你錢喎。都話唔使講啊！阿婆有睇電視，有聽心機啊嘛，你知啦，啲小朋友唔餓得噶嘛，佢哋餓下咁出咗咩問題，阿婆良心不安咁話得啦，由我自己痛下先啦，估計問題都唔大嘅，生蟲嘅啫，話我生積喎。你車我去送奶粉啊！阿婆啊，唔該晒，得朋友，師傅你這個東西是捐去災區的對，要去後運場是吧？對，我拿到後運場，然後有貨車拉上去嘛。好人一個，來，我幫你辦。哎呀，好，謝謝。哎呀，小心點啊！我跟你說啊，現在去那個貨場那邊呢，回頭肯定沒車了。那現在這樣啊。我今天呢就不營運了，我先載你去那個貨場，你把東西卸下來，我幫你搬了以後呢，回頭的時候我再車你走吧。咁客氣啊，唔擔你好辛苦。那不是客氣，你知道嗎？我們是出租車司機在這裡是沒有辦法，是幫災區的人民，你能為災區人民做些實事，我們當然要支持了，是不是啊？我做的這點小事算得了什麼呢？咁我那快上車，我睇災區嘅小朋友，多謝晒你，不用多說了，反正能辦實事就最好，上車啊！你把那個安全帶繫上啊！我們現在就去啊！唔該晒。哎呀，客氣什麼了？我這車錢不收你的。司機唔使咁樣嘅，咁即係你好辛苦。行啊，我知道，你不用說了，我其他的同行比我做的還多，他們甚至連1個月的班產都捐出去了，我這點不收你車錢算得了什麼呢？你真是的。都係好人多啲啊！不用客氣啦啊！電話，我聽你先啊。喂，蝦仔啊！係。喂，我喺度啦，買嗰啲乜女性用品啦，唔夠數啊！唔夠數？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啱啱買完奶粉，我過緊貨場啊！喂，喺貨場路上咧有間超市啊，好多女性用品賣噶，你起碼買夠5箱先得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係記得啊，係咁啦。喂！陣間貨場會合啊，拜拜。喂！
喂，我男人老狗，我走去買女人嘢，好似啊，怎麼啦？沒有，一陣喺嗰度停低，超市門口停低，我去買啲女性用品。慢，你不是說把這些奶粉都捐去災區，要去婚宴場，怎麼又去超市呢？咁樣嘅，咁即係上面冇錯，奶粉就的確，咁我哋都買咗100罐奶粉。咁啊，同時咧上面好多啲女士們咧，你知啦，即係缺嗰啲衛生用品啊。女士。哦，你說的是女同志的一個生理上的需要是吧？呢啲衛生巾啊嗰啲，但係我男人我哎呀，我說你真是大老爺們嘛你啊，這些事情啊，現在都什麼時候你還計較這個？你要不信我幫你買。等我嚟。咁阿司機啊，咁我就落車先。啲貨放你車上，我得出嚟揾你吓。你放心，沒問題，反正我幫你看着這東西，你就放心去買，買得越多越好。只要我車能裝得下，我幫你拉過去。好，唔該晒。咁我去買嘢啦。啊，衛生巾，呢度呢條拉度有，哇咁多嘅。呢隻係有液嘅喎，呢隻超長夜用嘅喎。有咩可以幫到你咧，先生？你買乜嘢咧，先生？我睇下啫。先生啊，睇。你係咪買大人嘅紙尿片啊吓？睇唔出你咁後生有乜需要啊又？唔係，我睇下啫。死啦，唔知點開口先買衛生巾。唔係喎，死啦！啱先嗰個司機大佬話男人都唔怕噶嘛。靚女，我想問下你咩話？呢度咁多衛生巾，邊隻係最舒服嘅？邊隻最舒服？邊你用啊？咁當然唔係啦。你幫邊個買先？係咪幫你嘅老婆買？我未有老婆啊。你未有老婆，你買衛生巾？你細聲啲啦，細聲啲。你係咪幫你阿媽買咧？你阿媽今年幾大？佢照計已經更年期，唔需要用嘞噃。喂，你咁啊知嘅真係唔通你有情人？你唔好咁大聲講嘢，我幫災區。先生啊，我幫災區啲阿姨買嘅，真係。幫災區阿姨買？哎呀死啊！你有阿姨喺災區啊？你有幾個阿姨喺災區啊？咁樣嘅，我哋今日收到消息咧，災區嗰邊咧嗰啲BB 啊缺奶粉，我哋買咗好多奶粉啦。咁啊仲有咧就嗰啲女同志咧缺啲衛生用品、啲衛生巾咁嘅嘢。啱先我同事話買唔夠，咁我過嚟呢邊買咯。我諗住。原來係做好事係嘛？冇，少少綿力咁。先生你過嚟，係咩？嗱呢隻衛生巾，有液嘅，夠長夠闊，好好用嘅，唔信你用翻去試下，好似好用。得，我唔啱，我唔試啊。你話呢隻好係嘛？係呢隻好。睇下先啊。你買幾多箱啊，先生？我諗下先，我剩翻呢啲錢買晒。嗱咁啦，我呢度所有錢幫我買晒佢。阿先生啊，呢度買得嗰10箱8箱嘅啫喎。10箱8箱咁少啫咩？先生。既然你係攞去災區，俾災區嘅婦女使用嘅係咪？我係呢一家廠家嘅代表，我送多25箱俾你，25箱夠唔夠？我唔可以講夠，咁就多謝先。好好用㗎，嗱唔信嘅，你攞翻自己用下先。如果好用嘅，我俾多25箱你。唔使客氣，我係唔用嘅，呢啲俾災區嘅女同志用嘅。得啦，我知道啦。唔係即係你20幾箱，但我部車裝唔晒。你咩車嚟㗎？我出邊有部的士裝咗。的士梗係裝唔晒啦。阿先生，我哋倉庫後邊有部0.6嘅，夠裝㗎啦。咁我叫0.6司機幫你一齊攞去咩貨運場係咪？係冇錯，一齊拉過去。多謝你阿姨啊，唔該晒阿姨啊，真係多謝晒。我叫我所有認識嗰啲女士冚唪唥買啲廠家嘅產品啊，多謝晒。先生咪住，過嚟，有好嘢益你。嗱呢隻咧就男性用嘅包大人，即係假如即係行動不便嘅，或者係尿失禁用非常之好嘅，質地同我而家手上女性用品咧質量係一樣嘅，好用嘅。嗱我攞翻去俾你試下用下，如果以後需要嘅話嚟搵我，俾個5折你啊。開心就好，人生多麼無聊。大吉利車隊，時時發牢騷，日日笑聲到。